啊！我哋睇到咧，嗱，一大部分所有參賽者上到最高位置搶緊啲9分包啊！啲9分包補嘅時候咧，就落翻去最高嗰條紅線下底落翻3分包啊！哇，可以搶多跌咗多搶咁樣喎！咦，而家好快我哋見到咧9分包咧已經剩翻咧1成都唔夠啦，唔知佢哋會唔會盡快落到去中段搶3分嘅包咧？爺，我見到啲選手已經開始落緊去啦，因為9分包咧差都冇晒啦。咦，我哋發現咧原來咧有啲嘅賽員咧嘅包袋已經咧滿咗包咯喎，大家都好積極咧喺度將個包袋塞滿嘅平安包啊！係啦，落緊啦，而家等佢攞緊，因為過咗第一條紅線咧，而家開始攞緊呢啲嘢係3分包嚟㗎啦。哇！大家現場嘅觀眾咧，記得咧繼續支持佢哋，俾啲掌聲佢哋，加油喎！哇！細路仔好犀利喎，喺嚟腳中間已經攞埋包，哇！呢超獨立啊！咦！而家我哋見到咧2號同4號嘅賽員咧，已經一路咧向降落緊去咧3分嘅位置，開始咧3分嘅包啦攞緊。哇！9號仔幾小，哇！小心啊！咦！我哋而家見到咧11號嘅鄭麗西已經咧積極去到咧包頭中段咧攞緊包啦，不過要小心啲喎，有啲包咧亦都會跌。哇！嚟自由國家微爭持激烈啊！大家叮當碼頭啊，而家喺側緊搶緊包啊！哇！係個賽員咧都係攞包嘅，哇！真係攞包嚟啦！而家哇！你超犀利啊！嗱，仲有1分鐘到嘅時間㗎咋，大約。係啦，佢哋而家咧一度咧都預備緊時間咧，希望咧盡快收到啲包，然後準時落到嚟地面嘅。記得攞低3分包啊，唔好攞1分啊！好啦，見到咧好多嘅賽員落緊啦，不過2號嘅賽員要留意喎，佢跌咗好多包落嚟啦。哇！羅宇謙都差唔多落到地咁滯啦，已經攞緊啲1分包啦。好啦，而家只係剩翻咧最後嘅30秒啦，麻煩現場嘅觀眾咧同我哋一齊咧準備倒數最後嘅10秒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見到咧個賽員喺應該區域繼續努力去搶包啦，但係要小心啲喎，喺執一。好啦，而家剩翻最後嘅10秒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嗱，我哋喺度咧真係要提一提大家，今年咧大會咧為咗增加呢個吸引力同埋觀賞性咧，有冇發現我哋有2位靚女做參賽者啊？係大會預留2個女參賽員咧嚟增加呢個觀賞性啊！哇，辛苦晒各位賽員！